唔知而家大家去日本仲會唔會行百貨公司呢？我而家就係身處喺天神嘅三越百貨地下1樓 B1 嗰層啦，賣嘢食或者賣一啲嘅手信。每一次行過嘅時候呢，我都覺得啲員工花咗好多心思去做嗰個 display 啦，同埋將啲禮物包得好靚。但係隨住時代嘅變遷啦，消費者嘅購買模式亦都轉變咗啦，令到好多百貨公司嘅營業額咧都下跌。好似今日咁樣啦，我上到3樓嘅男裝，其實係一個客人都冇嘅。咁我而家咧就喺呢個天神嘅三越啦，可以嚟懷念一下啦，因為對面咧就有大馬路大院，同埋呢個佢就有 Mishikoshi。咁呢個比較特別嘅咧就係佢1樓之後咧電梯如果 shopping 嘅話，一上就上到4樓。咁而2、3樓嘅話咧，其實就係穿咗個窿，就係由呢個列車經過去一個站嚟嘅，就係天神站嘅南口。咁但係喺入邊嘅話，你其實落到去2樓咧，就會見到突然間中間就係真係一個站。有興趣可以過嚟睇下。好啊，仲有幾個鐘頭就要上飛機走啦，一個快閃。但係死啦，唔通我去錯地方？大豪公園點解冇櫻花嘅？頭先原來一路搭巴士過嚟咧，其實喺咩天神2丁目、3丁目嗰啲都有好多。見到啦，見到啦，喺呢度入邊啦，櫻花櫻花。Oh my god！ 真係冇見我開得咁勁。咁我而家呢個大豪公園啦，咁啱咧就係都係春季啦，睇呢個櫻花 Sakura。咁佢喺呢個福岡裏邊有呢個Sakura Matsuri，即係呢個櫻花季啊。咁所以咧喺大豪公園裏邊，除咗賞花之外，仲有好多一檔嘢食啦、飲酒啦咁樣。咁今日不過星期一，咁可能呢度當地人要翻工啦，人暫時嚟講就唔算太多。咁呢度有啲set 好咗個台可以俾人喺度食嘢，咁但係都唔係好多人。咁我都叫咗個餃子。好，咁我食嘢先。
我行翻出嚟門口咧，突然間咧聞到好香嘅一啲嘅燒烤味。原來呢邊咧喺個櫻花樹下邊，佢有呢個 BBQ 嘅 service 喎。咁啊，仲有一個嘅帳篷啦。咁啊，呢度有條好長嘅龍咧，就排隊攞啤酒。咁嗰邊就有一個嘅燒烤爐，啲人就喺度燒嘢食。哇！第一次見到喺公園燒嘢食啊！呢個福岡城嘅 Sakura Matsuri 啦，呢個櫻花展咧，suppose 應該係去到4月5號，即係尋日，但係佢突然間延期啊，去到4月8，lucky， 所以今日仲入去睇到。好，咁而家咧就準備離開大蠔公園，搭車翻去酒店攞行李啦，跟住去機場。但係咧，頭先好大風啊，好多櫻花樹嗰度嘅時候咧，我懷疑我都吸咗好多花粉，而家個鼻好痕。咁所以咧，日本咁多嗰啲咁嘅口罩防花粉啊，跟住嗰啲藥係防花粉啊、防鼻敏感啊。好，下次再見大蠔公園。哇！咁快閃福岡之旅就完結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